好啦，今日我哋睇一睇點樣去 K23連燒錄嗰個固件啊。咁大家每個同學咧應該係要一份咁樣嘅 TF 卡啦，32GB，同埋一個咁樣嘅讀卡器啦。當然啦，顏色有可能唔一樣。將個 TF 卡咧放咗落去讀卡器入邊咧，咁我就電腦咧就可以識別到呢個 TF 卡，我就將佢插落去我哋嘅 USB 接口入邊。聽到聲音之後咧，咁我哋可以睇翻電腦呢邊咧，就多咗一個U 盤啊，咁樣然後咧我哋可以喺我哋嘅 eClass 入邊開到燒錄固件呢一個章節啊，咁燒錄固件呢個章節咧，咁老師已經幫大家下載到兩個最新版本嘅需要用到嘅一個燒錄工具。同埋一個鏡像文檔，即係如果大家想自己下載嘅話，咁下面咧都會要解釋譬如話喺嘉蘭公司嘅呢一個技術文檔入邊填燒錄固件，然後再填呢一個下載呢一個跟住下載然後咧我哋下載最新版嘅固件然後咧再解壓縮呢個固件啦然後咧解壓縮之後咧我哋要呢個卡就已經攞咗出嚟啦，啱啱放咗去讀卡器入邊，係啊，咁啊就一步一步做落去咁啊最好咧就可以讀到啦。